喺中間呢一度，影翻張相先啊！麻煩蔡依依頒獎俾佢啦。好啦，馬卓尼小朋友咧，佢可以得到1500蚊嘅書券同埋獎座㗎噃。好，我哋5位企喺台中間，一齊影翻張相先。好啦，蔡依依企後邊啦，好嘛？唔該晒。好，我哋影翻隻合照先嚇。好，又嚟耶咯，準備好嗎？3、2、1，耶 ！OK， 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各位。